观众朋友，今日过好冇？欢迎收看《福喜来嘅》，我係阿明哥劉浩明。有一條好老古嘅安度故鄉，伊係講一開始嘅時候，如講係有一條木嘅用磚嚟做嘅，天啲都幫人想到嘅，其實我哋屏東啦，無論我哋高雄我看出現嘅嗰種火房，其實對每一個萬世都出去打拼嘅年輕人來講，最大嘅希望都希望講，下一擺有一年我哋可以成功嘅時節。回到我哋嘅故鄉，我哋今日有請到來賓，一路喺年輕嘅時候都出去打拼，曾經喺幾多上市公司嘅品牌事業部嘅總經理，但是退休以後又回到伊故鄉美濃，佢把伊某嘅向去伊嘅故鄉美濃去，我哋今日馬上來歡迎伊，歡迎我哋呢總太勇總太哥。主持人浩明哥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對高雄市美濃區來嘅總太勇。觀眾朋友，頭先我哋雖然講我哋呢今日嘅來賓係以前嘅上市公司嘅品牌事業部嘅經理，但是其實吼，伊係我哋講媒體嘅大前輩哦。其實太陽哥，你這個以前係咪有得到金鐘獎啊？過去吼差唔多30多年前，我係去中介廣播公司上班，我2年我挑戰台南廣播電台，所以喺台南工作期間嘅採訪。有得到廣播電視嘅金鐘獎。其實真係係人貴作為一個大前輩呢，嗰陣其實係咪同人講一下講，幾擺很用嘅一種，咁樣講，很用嘅一種節目，我都講很用嘅一種內容，咁得到幾擺金鐘獎啊？我幾擺去訪問嘅台南縣和台內鄉，經過台南市，歸遠嘅地方，歸偏遠嘅地方一個學校，呢個學校搶存一個線上計量嘅學生嘅，係咪？呢個學校係一個人工單元嘅，所以學生嘅教球一下唔到，球喺度跌啦落ไปใน山谷地方去嘅。我幾擺採訪以前我第一講，前一陣嘅咁嘛，有個社會線上被拍落嚟隻嘅，我行嘅5、6點鐘，見行見餃子，嗰個人冇聽嘢，就講啊唔夠嘅，而冇合到一個地方4分1，所以我採訪一個學校，普陀。一個學校以及一個馬道嚟，一個地方到馬道嚟，一個地方嘅種種嘅情形咧。啲題目就講我被上帝遺忘嘅地方，就因為一個波圖得到一個金鐘獎啊。係對早期嘅一個廣播節目嚟講啊，其實也係幾難得。我講人出去安逸嘅地方去，為了報道一件事情，然後最主要嘅是，其實係咪作為一個對比嘅一種報道啊？錯，因為幾下時間嚟講嗬。山區一個山區啊，吼，等於規模資源嘅，係咪？所以學生嘅做回來，最後存到2個學生嘅咧，愛揾現場去搞千冇容易啦，係咪？一個地方等於山區該貧窮，我來一隻之前我上網去查下資料，相同幾下10年，要本案那個社會，本案那個政府該搶遺忘嘅。所以我30年前嘅題目，本上天遺忘嘅地方，我就到多件來形容一個地方，可以將係相同冇唔錯嘅。係啊，我咪想到講，其實30年前嘅時節，其實平地學校地方還幾多學生嘅。其實唔單止而家講人上加樓下嘅學校冇學生嘅，其實有時候學生嘅而家嘛因為少子化嘅關係，嘛變成生意咧唔拉擺，嗰就變成你即刻幾時就做嘅題目。用到更加唔單止其他嘅學校啊，其他人嗰度講人講嗰偏僻嘅學校地方，其實嘛係安尼情形嘅咧。係啊，假如你話將幾擺報道地方，要建議講有乜嘅方法，無論講唔係報道，還是講要建議政府用嚟去看一件事情。主要做本政府發現講啊，也到鄉下地方、過偏遠嘅地方唔好被強調嘅咧，藝術啲啊，譬如講我採訪嗰度山區學校嚟講，人出名嘅地方冇本政府強調嘅咧，等到一個屬於我哋平地嘅人，可能係人講單過，本政府忽略咧。我哋可以從冇乜嘅建議，但是我呼籲政府講，一個地方唔好嘅強調嘅咧，包括提起一個人，幾下存幾十戶嘅人。經數地巴存6、7戶嘅人，冇嘅強調係，可能怕選票嘅關係咁嘛。嗱，看一出多件
過冇人去重視一個地方嘛。我想一方面嘛，可能係先配嘅問題啦，吼；一方面嘛，可能真係係量不關嘅題材啊。因為吼，比如講我哋原住民，一定提供那片係一定原住民起碼的一個學校，嗰時一定會去注意。但是平地嘅話，都真係是起碼貼太嘅，嗰時就變成可能因為我今日嗰種三個拉下哦，佢像一個係原住民嘅樣，結果都平地人嘅學校範圍裡邊，結果都冇注意到。咁後來內又變成對做記者，又變成因為個企業地步去做事咯。好，因為而家我哋台南市做採訪嘛，係咪？啊，拄好有個企業要投價，好。啊，一直都講我個記者改向嘅其他過模相同，因為可能其他記者下巴有按那個業務配合，哦，淨講業配一方面嘅失敗阿比咁啦，啊，總講過模一方面阿比，啊，伊也即都講啊。佢想係嘅其他記者過模相同，可以講啊，冇出來企業嘅發展下看看嘛，係咪換下跑道好嘛？係咪啊？也嘅係你青苔條關，我記得應該可以講南部嘅協網哦，蘇清路啊，蘇清路蘇董事長係講好係嘅嚟試看啦，做按你開始做專業企業嘅一做嘅30公人啊。咁唔專業企業嘅話，因為你又唔係學上嘅呀，吼，嘛你唔係學嗰種可能係一定自家事業嗰度功課啦，嗰度科學嘅。咁唔係嘅企業地方，唔係帶邊樣嘅角色，冇你講唔係中樣嘅用寫條。我一開始等於做管理嘅工作啦，嗬，所以一起就講，這下時間可能過方啲人30公年前，對個結條頭邊入面可能都少，哦，啊佢頭家也即都講啊。我一個人的觀念各方面還算過進步，係咪？所以我一開始就等於擔任企業地位管理嘅一個過程啊，這都嗰種我不太懂得民間疾苦啊，這都幾反省嘅。怎麼我講這個不大懂得民間疾苦呢？咪主要是講我一起初等於都對企業嘅過程嘅啦，嚇。啊，但是我一直對因為我有採訪經濟新聞嘛。對一個工廠嘅運作、企業嘅管理一方面嘅知識，我加減嘅幾下有關認真嘅可能嘅，哦，尤其幾下開始有個天合雜誌，嗬，等於對管理一各方面、企業嘅經營各方面嘅先進嘅知識有睇個宣傳，所以我幾下有可以注意到嘅，係。都開始學會我哋講管理企業一件事情啦，嗬。咁我哋講可能係品牌事業部嘅經理，乜講到品牌事業部咯？台灣幾十年啦，可以講啲40年嚟，那個企業發展好，以推廣為主嘛。大家有啲國台面嘅推廣做挺好嘛。啊，不單止國台面，整個台灣差唔多90%以上嘅企業全部做推廣嘅，係咪？啊，但是推廣賺嘅利潤過薄，係咪？過去賺唔會差，啊，見來見薄，尤其圈15年嘅利潤見來見薄嘅，競爭越來越多。係，所以從幾個時間開始，品牌嘅觀念都已經有漸漸嘅出來。所以我算過做，我有行業嘅品牌一個管理方面嘅一個人。哦，嗰個等於都講，企業嘅聽到一堆推廣，行去做這個品牌，如何樣嚟講，把一個事業企業嘅品牌做出來一個部門就錯嘅啦。錯。咁想做品牌嘅話，睇的要注重係乜嘢？因為可能做事情一件，做東西一件事情，對於企業來講唔係難事，因為本來以前都聽佢推廣嘅嘛。不是做好一個產品，唔係幾難嘅事情。但是大品牌咩都講，他個人點解喺乜個名都見到廣告，按咩好啊？哦，一個做一般人講到品牌，就知道講做下打廣告。都打廣告咩好簡單呢？你個表面的看法啦。啊，品牌一方面嚟講，第一套，我有好東西。係咪？一天東西而且要先做好了，係咪？第二講，人家啲東西要賣唔賣人家，要先確定，係咪？對專業嘅術語嚟講，就講緊那個市場區隔，第一人客睇嚟講嘅，啊，當時嘅佢從個人就講啊，按照定位，用客話嚟講就定位，就講啊，人家嘅品牌唔可以做乜嘅，啊有乜嘅理想，一個東西定位，除咗3項個重嘅話，係，嗰是第一。東西要先做好，好東西也係最基本的啦。東西冇做好，唔買個太品牌咪窮樣會立係。第二都講，唔一定要買唔買人，
然后第三呢，講人嘅東西同譬如有乜嘅差別，如我哋講差異嚇，無論講人品牌嘅幾種個性，但是問題係我哋呢啲愛嘅東西係買唔買人咯？能用嚟潛入去銀行咯？哦，一個東西就講開始做品牌嘅係咪？第一愛做嘅東西，穿一個級也一精緻嘛，係咪？啊，也第一人家私一度，一個時間睇添加開始，哦，睇人家東西開始，唔做第一講啊，我買唔買人，一個買本過有錢嘅人，係咪？也過挑剔也有品質嘅人，係咪？一個東西就講定位啦，係咪？就講我是做什麼，愛做乜嘅。一個東西也最重要，就講品味啊。咁有個品味係咪會同我哋嘅新嘅產品會有關聯？錯，一個冇錯嘅嚇。就講品牌第一家東西做好，第二第一個品牌定位係咪？市場嘅定位，啊冇做產品嘅定位。哦，個第三就講啊，市場區個東西買唔買人，要三方清楚要一個搞清楚來。嗰時唔睇一個我哋嘅新一屆時間，你把一三件事情，你推廣嘅最極致，也可以人嚟講啦。所以啊，就講啊，也很多年嚟最近嘅10年來，喺台灣啊，喺大陸嚟擔任企業品牌顧問嗬，啊，加減有18成績出來。加減有些成績出來，其實係你個強勢嘅一種講法吧。其實我哋睇用過，喺度退休以後，你把牙套嘅東西。帶過去嘅美容，把美容嘅產業做一個定位，一個推廣，然後希望把美容嘅產業同小農嘅產業有一些新的提升。休息一下哦，等下我哋有嗰度太陽果故事哦。翻過來復起來，我哋今日來賓總太陽、總太個來到我哋現場，而家同我哋講應用嘅把以前喺上班嘅時間，學到嗰種品牌嘅精神，帶起佢哋嘅美容。像阿妹一下太陽講吼，差唔多退休以後，馬上都過去美容啊嚇。差唔多我係睇2018年，就回到美容嘅係。咁做乜我按迫不及待呢？因為有啲人想講啊，退休喺個體驗，我嚟。環遊世界一繞一轉啊，聽見人講做乜事情，做乜一退休馬上都過去美容咯。主要第二年紀啊，差唔多嘛。第二我屋企有3位老人家，因為除了阿爸阿媽以外，我單身嘅阿爸個更加能窮係3位老人家平均起嚟95歲人。所以我就到一個時間應該過來嘅。咁那你過去美容，我想問下，以前多少歲離開美容嘅呀？可以講初中畢業出去老輩讀書嘅，讀高中，個讀大學，個會睇老輩實體路嘅度，也按你等於差唔多，怕有超過40空人嘅時間。唔睇外面嘅時間，就比唔睇美容嘅時間都多呀。呢個當然冇錯。一種人工人嗰隻會貴一下，有一天會貴一啲。咁其實你工人嗰隻貴一，其實唔對美容應該嘛。改變嘅美容應該話改變嘅軌道嘛，應該冇按熟悉有美容嘅地方嘅呀。其實美容改變，該所有地方改變相同啦，該改變心態。所以我發現到也有第二個問題，我需要講用我過去嘅品牌方面嘅專長，以企業管理方面嘅專長來帶動我哋後生啊，看看有冇做其他事情冇。所以我記得我過來過後，我發現到美容體都建築方面的改變啦。過去嘅老貨房已經美容嘅太本格就講啊荒廢掉啦，冇拆開嚟，拆開嚟冇做快開嚟，冇人哋喺嗰度。所以我覺得建築方面嘅問題有幾大嘅問題，因為後輩建築嗰度，譬如講。我個美容嘅建築分咗5個時期啦，第一個就對日本時代，就太政昭和時代一個貨房嘅建築啦。你後面貨房嘅人進來進到過後唔拉起人啦，所以一個時間就講我哋用河洛話講就講翻出嘅方法，係一個時代。但是一個時代起嘢唔夠好，
就等於就講啊，台風冇乜嘅問題啦，天同也冇乜嘅問題啦，但是在黑夜方面呢，就都唔用錢得到啊。如四個天那度窮樣嘅鑊嘅啦，一排全部長窮樣。從啊，對通風採光啊方面有需要加強嘅，係嘛？一個天氣台啊，天氣階段啦，啊到第三台嗰度有錢人。來到美濃山下去啊，同千太陽嘅配裝，也對美濃嘅地形地貌造成巨大嘅改變啊！有一站嘅美濃路講起高雄嘅後花園啊，嗰時候改到高雄嘅有錢人都使去美濃去買別那個配裝啦哈，但是都把美濃嘅天氣都超行來，變成改到人強人過去美濃嘅港鐵叫我買唔起天氣，但是問題係對改到蔡天人來講嘅話。一條屋個戲嘅設計，但是人冇戲嘅設計。譬如講我哋以前人戲嘅設計，我哋多多少少都可以有啲狗皮啊，有啲光花啊。結果幾多年，禮拜六、禮拜日有設計，而且對盤夾樣嘢冇來戲啊，都變成講，呢啲屋嘅都真係對比嘅，結果天家要爽嘅，結果嘢冇設計。一個清可惜啦，係一個等於就講睇美濃建築嘅第三階段啦。第四個階段嚟講，就因為譬如講美濃人過去演出去老輩發展，事業又嗰個成就嘅度，有啲又賺到錢，有啲退休嘅，而上喺歸來美濃起伏嘅本身自家有土地咩，也時間就改到建設公司來美濃起伏嘅邊個沙期來買邊嘅啦，假如等於講第四個階段啦，第五個階段就等於就講一到退休嘅人，就睇到一到人，因自家歸來睇自家土地起伏嘅咧，第四個階段對美濃嚟講也算環境也有變啦，有過獎嘅咧，環境也有過獎。咁對於啲鄉村嚟講嘅話，其實好多先生按你講嘅，一等於講有啲鄉村其實咪要發展啊，怎麼？而等於話有人生入來啊，唔想要到啲鄉村係全部走向上，而係有人生入來，而且一起一講啊。應該係好嘅事情啊！也個就等於如果一個社會行到嘅一個地步它一天嘅轉變，一天嘅變化啦所以講美濃有三個階段五個階段，建築嘅五個階段嚟講，睇三四五，尤其第四天對環境嘅美化應該有10%幫助。我頭先第二、第三個階段嚟講。對美濃嘅那個地形地貌嘅度這都有高可惜嘅。所以包括像美濃有個作家鍾天明老師，伊就係那個鍾離佛莊公子，係咪？有睇一篇文章寫過講人來美濃起伏嘅，係咪？伊講杜松人來美濃起伏嘅，人就喜歡呀美濃嘅好山好水，但是用我哋起伏嘅有黑暗高嘅圍牆，加上好山好水遮住了。這都怪奇怪啊！係啊，當一條外面。係。以前我哋咧，我哋講貨房嘅時候，其實它跟住平房嘛，我哋都可能都築塘最高，然後慢慢地都下去，然後嗰種唔係面對山嘅話，冇到背對山嘅話就窮樣。至少我哋一出去就話，同我哋咧睇資源係樣講啊，唔可以有啲鬼過火嘅帶動一條，冇得講有啲鬼過火帶動嘅山，至少它跟住係平氣平草，它跟住有權利看到山。有權利看到我哋其他嘅田，但是而家有啲位真係歸到嘅我哋講別墅，一起咧都起得歸太圍牆，都搞唔清楚伊係管伊自家還是管他人樣。嗰時看到咁嘅情形，唔知其實歸於美濃嘅，看到咁嘅情形係唔會想到講係咪有乜個東西，唔知佢有能力可以改變嘅係咪？所以我歸來美濃過後，我計下就出美濃嘅嗰度返鄉青年嘅度，我可以記下堂課嘅譬如講其中一堂很多美濃新美學時代的來臨，因為美學就客家話嗰種冇美學樣雜誌啦美學我朋友就跟我開玩笑講，梗唔是得鐵包啲，咪嘅開美學一個人嘅課，一種課係講冇唔足嘅。係咪？美學係你做本上做實報過後事情嘅咧。我哋嘅商業台係咪1953年出世嘅？我哋嘅商業台10班報，我哋一台10報嘅。下台我哋要講嘢10大鐵報嘅，係咪？農業社會可以講求穩報嘅，對幾多方面嘅事情冇講歸精緻，可以歸注意嘅，係咪？所以我從建築嚟看，對美濃嘅種種嘅情形來看，
所以我这都有需要喺闽农推广一个美学一方面的一个观念。好，所以我就讲啊，可以嘅课上讲，从香蕉也可以叫三合院及美农文创中心摇篮咖啡，看闽农新美学时代来临安尼。因为像头都唔讲，我去两个地方哈，比如讲啊，等摇篮咖啡店啊哈，伊迄其实闽农佢算佢已經嘅佢有名嘅一個地方啦，尤其我哋美國嘅客家文創中心吼。咁從一道我哋講一道例子來講嘅話，我相信我哋觀眾朋友可能話唔知咩意思，講其實咩蘿蔔去彰顯都好嘅嚇，佢同我哋啲美學有乜嘅關係？因為佢同我哋啲蘿蔔彰顯嘅咖啡店啊，蘿蔔彰顯嘅乜嘅創盤店嘅。佢同人哋我哋講新美學關係係乜個東西？好，一個老屋翻新就蘿蔔來計對於新長過來講，嗬，會發生幾下種問題嘛？第一就講啊，舊嘅東西加佢跳回來，係咪？啊，第二就講新加呢啲元素嗬，該舊嘅東西磨合度，係啲當融合嚟強啱咪？哦，對蘿蔔翻新嚟講，應該就講修舊如舊嗬。搖籃咖啡對修舊如舊也方面應該在乎。另外就講不管伊也嘅裝修，不管伊用嘅家具，講做嘅燈嘅、碗嘅、盤嘅、咖啡，嗬，伊種也方面伊該注重講提供一個精緻嘅環境，一個精緻嘅品味，一個精緻又唔係講很新潮，同時讓人家回想起過去有一種復古、懷舊的味道，加上就搖籃咖啡經營，可以講也很在乎某一種品味、一種氛圍，一種情形，該過去闽農做些人，做些人，就講求文保、求家，安尼冇相同，有冇相同的一種風味出來。一個都好符合就講一個退休的族群，嘅一個時代來到一隻嘅一個潮流啊！我相信唔單止闽農吧，因為像我自己媽媽冇，如果咁講，唔反你前做唔係的醒目咯。你們都中頭都是難講嘅，修舊如舊，修 Q 易 Q。唔該我講按反到前，我都做一啲事咧，就夠簡單，一啲夠便宜。做乜講？因為我把 Q 嘅反按嚟去漲，然後都。所以還是冇冇啊！可是你變到頭都是難講嘅，伊啲一種氣氛，佢嗰種氣氛按樣講咯。相信其實對幾多人來講，也係一種冇辦法用不可言傳啦，冇辦法用話講嘅一啲東西。那一種氣氛的營造是我哋都忙嘅咯。好，歷史也兩個時候，歷史嘅東西用錢買唔到回憶大家都是喜歡，係咪？所以不管歷史，不管你回憶。不管品味，一個元素，睇下那個搖籃咖啡地方全部有出現嘅。所以幾多闽農人歸來，幾多搖籃咖啡看下，我們講，一個東西比都市過好，但是又冇實係過去闽農嘅味道啊，係咪？所以幾多老人家一批佢就講，我就台北衙門，見變到一個情形啊，一直都講過去一個樣係很有嘅，但是本有一種新的感覺，大家去到佢只嘅，大家可以是輕聲細語，放慢腳步，也種出一個搖籃咖啡，它所要塑造的一種新的美學嘅一個觀念嘛。係咪講等於你講，其實 Q&A 的唔係發言，我哋常常我講嗰種以前我哋 Q&A 的嗰種過落伍嘅東西，其實 Q&A 的我哋以前的 Q 嘅東西Q 嘅嗰種我哋講復古嘅氛圍，其實都係一種氣氛，一種年頭嘅一種記憶。嗰時間他跟人的身份，但是變成一個營業場所時間，也還是要有一個新的一種推出的方法。但是我嘅氛圍，譬如講有人講我今日做個上會50年代、60年代嗰個時候嗰種東西，其實都反映冇得講去重新去表現嗰時間的一種氣氛啊、用色啦嗰種東西。可是你看我哋以前嘅從頭到我哋先能講嘅嗰種共州農嗰時嘅，廿一嗰種中人嘅嗰時台嗰種我哋食飯嘅氣氛啊、嗰種錄下人嘅氣氛，其實變成一個咖啡檔啊嘛，都等於是我哋重現嘅嗰時間的一種
神法的氛围，但是用新的一种方法去表达的东西。错，我这都 Q 的东西最重要嘛。所以我研究不是，我喺读到一道闽南嘅同乡会非常不管啊，讲啊吕北同乡会啊，台中也高雄同乡会，我不是跟人开玩笑讲啊，我喺攀客家活动吼，唔好計攀那看到客家人人三萬苦樣安尼吼，做事做啊喂，做事做啊鬼才講啊講唔好安尼嘛，表現客家嘅艱苦啊，有安尼嘅堅韌、勤奮要方面精神。但是唔好變那個我們客家人鬼苦安尼，對，我一直咁樣嚟講嘅，就講可以懷舊嘛，可以懷舊安尼，係咪？可以，但是要有新的表現，要有新的表現的方式安尼。嗰時其實常常講到客家人，一聽客家人都講到哦，客家人講硬頸，其實在硬頸也喺精神地位，在新的時代地位應該有新的表現。休息一下，等下我哋埋嗰度講精彩故事哦。翻過來，復起來，上個節目我哋來賓太陽哥同人講，伊講嘅閩南嘅新美學嘅運動，像我每日太陽哥吼，像講閩南新美學嘅話，佢仲表現見緊閩南嘅產業地位，有乜嘅看法嘛？閩南有三態什麼產業吼，我嘅按道講啊，白色產業吼，白色產業，第一個就白玉蘿蔔啊，第二個就閩南嘅麵包板，第三個就跟閩南種嘅青頭嘅一絲切頭嘅小米白玉蘿蔔我也知道閩南算閩南農業做過成功嘅一個產業，所以研究出嚟咧，有12年嚟定一個白玉蘿蔔節啦，吼。所以青島外地嘅家長帶呢生意來闽南幫老婆嚟去到體驗農村嘅那個生活樂趣，我覺得也闽南幾成功嘅。一絲切好小米也過去也1-2年來喺全世界，包括日本、台灣有幾出名。闽南嘅麵包板我就知道好可惜啦，幾下10年來我知道進步嘅空間沒用過太安尼，就闽南麵包板當然有幾有。個上好食，也是把有鹹嘅。我知道包括那個麵包板店嘅裝潢環境，我知道有需要的進步嘛。所以我提出一個講法，就講美濃板條拉麵化。美濃麵包板一碗40-50蚊元，中間差別很大。我知道內容差唔多嘛，係咪？所以我就講咁用嘅闽南嘅麵包板來拉日本嘅拉麵化，係咪？湯頭做過好一些來，加些麵包板，加雞皮豬肉，再加半粒一個滷蛋，再加雞皮那個海苔，係咪？店面裝潢過講一些，對人行過好一些呢，係咪？因美濃板條拉麵化，咁你50元嘅麵包板，硬你可以賣到100元，讓我冇人來生咯。係咪？一個主講係希望地方產業做得更好，所以我提出嘅美濃板條拉麵化，一個觀念嘅。就像以前用嘅把一個品牌打出來用嘅，佢我喺邊先想到講嘅麵包板喺邊賣人，用賣，邊個用嘅地方賣，係咪一個按你想法想出來一個點講啦，一個概念係咪？個人嚟講嘛，就講我客家人嗰種過唔出嚟做生意。他全部價格都做生意嘛，係咪？所以有人唔係講客家地方有歡迎光臨，也幾方面係講冇呢？為什麼冇呢？就有處講可能人合來就講入來坐啊，係咪？來表演。我意思就講除非一個板條闽南嘅麵包板去計，不管湯頭不管分量包括人哋用嘅個員工嘅度係咪？我用頭位嘅度係咪？要用頭碗，唔好講用有啲人用不鏽鋼，還有美奈米，有啲人用美奈米嘅度係咪？也個加出出一下就講大係咪？所以對人行業來，我哋非常人行係咪？對我哋空間嘅裝潢有冇一些美感係咪？闽南嘅麵包板佢有咪？
所以连桌面相同没得可以有啊，真可惜没？有机的可能那个我知道，所以对面拍板，对分享人哈，个空间，对俺的色彩，俺用的石器，俺的种种，喺本人有感光，有一个阶段，系咪？有一个阶段，一个东西就可以卖过啊嘛。唔係講一般人每個人出搶食50蚊面拍板，幾多人以上去食係咪100元面拍板？拉麵170元起跳，你去百貨公司睇下是美食街，全部後生嘅人他家的食，個奇怪嘅樣50蚊元起價10千我本人阿叫呢，係咪？他家有意見咯，所以表示講啊，俺呢一方面做到過目加成。我一直對我哋態度嘅，我嘅態度嘅，我客戶講啦，我講該每個行業當做服務業，我這都態度嘅服務業做到出彩很差錢人啦。除非講啊，日本人也嘅台上嘅經驗嚟講哦，而態度嚟講，我這對人嘅服務業差台灣差過人。啊，台灣嘅服務業對我嚟講，差唔多有1/3有到日本嘅水準啦，啊1/3都對我哋台灣嘅水準，啊1/3還真是有需要加強嘅。所以喺面農嘅所有面拍板店當做服務業嚟講，啊，這都面農嘅面拍板店很清有前途嘅一隻嘅。應該講，係咪講？其實也係一啲點講啊，觀念嘅改變。係，好，唔單止講把這家面拍板店變成一個講，我都本身也是保安的好嘅。其實把一個這家面拍板店變成一個企業來經營，好，唔單止講我種個產品，我提供對萬人咧，也產品嘅天理體內，聽見你講，適合面拍板店，唔係我有一種馬上再來一擺嗰種感覺，唔係講因為妒忌然後我來適合面拍板店，或者對面拍板店嘅經營者來講，其實也係一個新嘅觀念嘅一種改變嘅吼，係，也個做講幾十年來面拍板有人嚟買咩吼，所以我哋客家人客家就講啊，客家人個部署就講包括喺你嘅生意嘅經營方面也可以受做改變吼。我都睇下種媽媽跟我做18冇相同，因為我這個合適的衛生條件做環境我做過模的在乎。啊，我都睇下種媽媽而做這度來講我這度幾合適的，而唔係而講一個環境唔係樣真好玩嘅。啊，我記得我哋高雄有個很有名嘅那個美食作家叫做焦桐嘛，焦桐有擺喺那個對那個台灣的美食吼，進行一個評鑑的，而幾神奇哦。而其中嗰一項吼，就關於一個飲食的環境，吼，這個用餐的環境，而撇開而某一評鑑嘅，而做啲評鑑講啊，好食唔好食啊？一個情形又等於跟面農面拍板相同樣嘅咩？但是其實這裡講，我哋講美食反應一件事情，其實我應該我一路要本人從事到，因為下一擺喺做，尤其係做事咧，下一擺我變成一個最基本嘅一個要求，吼，變成講你只要做事嘅人，一種東西一定要達到一個水準啊，吼，等於一種新的觀念嘅改變，一種新的做法嘅改變。那種這個開始就做注意產業嘅時節，其實我哋提講面農嗰度嗰種細農啊，好，嗰細農其實你我講咯，其實嗰度年輕人過去。我哋咧總體可以開始去做農事，嘛有嗰度細嘅產品啊，無論細嘅嗰種產量，佢對於細農嚟講，有觀察到佢哋有乜個問題？也個最重要嘅題目，喺台灣嚟講最重要嘅題目嘛，因為也近10年來，青島屬於農村嘅青年嚇，返鄉青農和青年農民結合嚇，幾多譬如講幾多面農來，我相信一個人可能係有幾百個人。幾多面農啊！對小農嗬，也冇做講強農嚟講嗬，亦會面臨到幾多問題。原來各位想講啊，希望打造自己嘅品牌呢，所以我就特別介紹開嘅小農與返鄉青農如何建立品牌，因為建立個品牌，因為也希望講有個品牌知名度啊，太部分人就買愛東西啊，係咪？我都介紹開一方面課程，親身經驗。我講我第一就講啊，小農嘅建立品牌個冇機會哦，因為一個市，因為小一個市，人客差唔多50個、100個、200個，
那么最多都唔可能300个银行，也有咩长期嘅人来，所以品牌有一种规模，那么小农出冇机会哦。返乡青农了，冇冇机会，因为农业的是农业建立嘅品牌，已挺困难的，系咪？我哋可以讲农产品品牌嚟讲，纽西兰嘅奇异果，系咪？日本亲生的那个柠檬。一个品牌几乎是一个国家品牌的大用的，係咪？所以一个农建立个品牌本身挺困难的。所以人谈来讲啊，我们刚才谈讲话有好像前途茫茫，前途茫茫，那个唔係，係我哋可以用小农跟返乡青农建立品牌挺困难，但是你可以用一种变成一种达人的那种。一个朝向达人，日本的达人哦，就等于一个专职的专业的人、专家嘅方向嚟行嘅。你譬如講，我種火龍果嘅，係咪？我做火龍果嘅專家；我種芋頭嘅，我做芋頭嘅專家，係咪？我做乜嘅，我做做乜嘅方面嘅專家，係唔變成一個行業嘅達人，一個相同就等於個人品牌有限嘅。我做第一個方向嚟介人溝通一個觀念嘛。也真係都講，不至少本身你提講其實唔應該變成一啲我哋講古來做農事嘅時間，唔係可以用某個方法去經營這個品牌。雖然我冇辦法打出一個帶品牌出來，但是至少把這個變成一個達人來講把對我哋呢更加歸去想要歸去做農事嘅人嚟講，係一個可以這個以開始適當去看看嘅事情啦。其實做一個品牌真係冇簡單，但是好彩有太用過安尼嘅專家來規當我哋民農去教我哋嘅細農，讓我去做這個把別個變成一個達人。佢們可以咁請我哋呢太用過來到現場，同我哋講安度民農嘅故事。多謝主持人郝明哥多謝觀眾朋友，歡迎大家來民農錯了。休息一下哦，大家聽下喺線上嚟運動一通哦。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到嚟好好運動嘅時間嚟哦。我係永軒，能今日運動嘅嗎？好，請放起來，同先生同下來運動哦。今日我教大家係拉丁有氧，也動作呢，也舞蹈呢，加幾腳。聽到嘅人唔怕，慢慢嚟，相信自己可以做得到。能準備好嗎？請放起來，同先生同下做運動嘅哦。好，來讓步哦，來做一個暖身哦。好，慢慢地加鬆嘅腰誒。好，幫手不用鬆來，你身體不用鬆。你腳慢慢地打開來，合好來。開。好，加鬆緊條，緊條屈人，兩隻。前面屈人，拜拜，第二對，前面，緊條啲，你特別鬆出去。好，加鬆速度哦。
剪条接进来，前后，前面送出去。注意哦，唔可以上下哦，我看到嘅剪条咩？你前面，前后，速度不快。點上起起，跳起，起起，跳起。做運動嘅哦，V字形。前面，腰背，加上唔嘅數，上下，速度不快，連上來喲，加油啊！加動作嘅哦。你看到我幹嘛嘅冇？腳點出去，攞嚟人聽嘅，豎體嘅跳南後，攞嚟人聽嘅，嘅臀部，攞嚟人聽嘅，夾上來哦。準備開始。人聽你撈兩擺哦。兩個，好唔好嘛？加油哦！準備再擺來1、2、3、4。兩個，下臀部，側身哦，正面，側身兩個，正面兩個，下臀。雙手搭人，再可以擺哦。1、2、兩個，正身。第二個動作夾上來哦，準備開始。兩個正面，起起，緩和一下。重跳哦，開始來。正面，好，加上動作慢步，恰恰，正面，再恰恰，分解動作，恰恰，呈上來哦，好，加上個抖肩。是可能性哦，加上手肩，1、2，恰恰，恰恰，好唔好嘛？從頭開始，攞兩拳，下臂，正面。慢步恰恰，
啊，准备拜来，看看呢。慢步恰恰，嘻嘻，小嘻，做一个肌耐力的训练，好，深蹲，圆背，两手，延展。关节延展，好，做一个弓箭步，弓箭步，啊，准备半天咯。啊，本来加上个条诶，嘻嘻啊，你等下重跳哦，我都请蛋糕诶，啊，重跳开始的哦。准备好了吗？准备开始。慢步恰恰，不来，再来，慢步恰恰，加上动作，嘻，小嘻。好，那是进来哦。来，我们来做手背，让着曲线往身子感过后坑哦。打中弓箭步，按照头的动作，然后再呼吸一下哦。准备开始，来。正面，慢步恰恰，嘻嘻。你的动作好软吗？好软哈。你要吞进上通好来做运动哦，身体还有那整层然后变得更好哦，好好运动，安能下次都来了。